夜蒲人影唔嬲，碧咸嚟講變黑面神啊！鹹爺尋日飛咗去東京啦，哇！我同唔到佢合照啊，陰公唔制啊！成10個保安加埋保鏢護駕，仲要行側門，就梗係埋唔到佢身噶啦。你睇下，我都係見到佢隻手咋。去到機場仲要行職員通道，好似陣風咁走咗嚕。咁怪，就怪我遲咗咯。我明明前晚佢同 Coco 兩公婆去夜蒲，都仲好親密噶嘛，合照啦、簽名啦，通通冇托手踭。上到酒吧咧，雖然就唔滿意個歐多位，最後坐室內啫，但係都冇話要開間 private room 啊。好多酒客咧走埋去影相啊，佢都笑笑口望鏡頭添。走嗰時仲行正門啊，哎呀，任影唔嬲噶。同尋日咧走嗰陣好似黑晒面咧，好大對比添咯。唔通啲落床我未講？唔緊要啦，鹹爺臨走之前都喺 Facebook 大讚香港 Amazing 咯，佢一定會再嚟嘅。上集有啦吧，下次自己醒水啦。